一個咧就係呢一個係太歲煞。今日講咧另一個風水煞咧就叫五黃煞，大家都聽過好多次噶啦。五黃煞咧點解喺呢個風水煞裏邊嚟講咧要突出嚟一個煞咧？其實因為9個飛星裏邊嚟講咧，1、2、3、4、6、7、8、9，大家都記得啦，係咪？最兇險嘅星就係五黃星，所以每一年咧五黃星飛到邊個位咧，嗰個位就係遇到五黃煞啦。9個星最兇險嘅星係五黃，二黑係其次，二黑咧就係病星，五黃是係災星。災星咧比病星係更加嚴重，咁啊災星亦都可以係比二黑嘅星咧更加嚴重嘅病，都可以係五黃星嘅。咁就五黃星可以係牢獄、官非、坐監又得，健康有問題又得，感情失敗又得，咁就大破財又得，咁都係五黃星嘅。去到邊度咧，五黃星都係差嘅。咁所以咧風水嚟講就要抽佢出嚟咧，就特登俾個名稱佢，叫做五黃煞。五黃煞分嘅流年咧，年年都會唔同啦，係咪？大家識起嗰個九宮飛星啦，2、3、4、5，今年嘅五黃星係到東北啦，係咪啊？東北，所以五黃星到東北嘅時候咧，3、4、5、7，冇錯。緬甸又唔喺東北嘅，應該係咪？唔係，東北係北韓近城。東北係北韓啊？北韓係北韓南韓就東北咯，日本都係屬於東北。哦，南韓北韓啊？東北咯。正北咧？正北就俄羅斯，係啦。正北俄羅斯啊？正北俄羅斯係啊。哦，OK。咁咧就係五黃星，今年就喺東北。東北咧即係話咧喺東北嘅位咧，中國嘅東北就應該係呢一個，你講係南韓係嘛？以外嘅國家就南韓。黑龍江，東北。黑龍江。搞啦嚇。黑龍江隔離就係南韓。係啊，陳白山。南韓個老細咪收工咯，俾人彈劾咗咯，係咪？個前老細。係。我尹先生啊嘛，尹錫悅啊嘛，咁咪冇得撈咯，係咪？不過上學班我哋都講過佢啦，佢個嘴係福州口係咪？大家記唔記得上課嘅時候講過個嘴係福州口，都係個嘴好似咧係沉船口啊，咁所以都係等玩完嘅。好，呢一個五黃煞咧就年年都喺唔同嘅位置，咁啊大家如果識起九宮飛星咧，都知道咧係喺邊個位置㗎啦。今年咧就如果二星入中咧，咁就繼續數手指喐下喐下，咪數到呢個係東北就係五黃㗎啦，係咪？五黃星所到，仲有大災星所做。咁如果係咁嘅時候咧，會發生啲咩事咧？首先如果五黃星唔喐咧，就冇嘢嘅。即係五黃星係靜態咧，就唔一定有啲咩大嘅問題。所以五黃星到嘅位置咧，最好就保持靜態，唔好動土，唔好喺啲咩建築物，唔好搞啲乜嘢，乜都唔喐咧，好似隻老虎瞓着覺咁樣。老虎瞓着覺，你唔搞佢，佢都唔會咬人啦，係咪？佢都瞓着咗啦，咁因為老虎你瞌眼瞓㗎嘛。但係你搞佢，動土又好，乜都好咁樣，喺度做大龍鳳又好，乜都好啊，做大戲乜等等咁樣，咁就會有麻煩㗎啦。咁所以五黃唔喐就係冇事，但係如果五黃一動點咧？嗱，五黃一動咧，就好麻煩嘅，包括動土等等咁樣。曾經睇過一個風水，係咪呢個喺西環嘅叫做咩華庭啊？嗰個就係帝后華庭，西環嘅，係咪講過俾你聽啊？嗰個 BB 咧2歲幾嗰陣時係晚晚咧深夜咧係2、3點就大聲喊㗎啦。佢係同個工人一齊住一間房嘅，分一間房。爹哋媽咪咧就分一間房啦。咁啊就係唔知點解晚晚都大聲呱呱叫。咁啊迫於無奈啦，睇個醫生又唔係有咩事，咁啊睇風水啦。睇到出邊咧就應該嗰個年裏邊嚟講，呢個五黃嗰個位喺街嗰個位咧，出邊街嗰度就動土嘅。嗰度仲影咗單動土嘅時候，呢啲紅色嘅燈嘅，即係佢哋動土嗰時咪掛啲紅色嘅燈嘅，咁即係話可能危險啦，唔好行過去啦，等等咁樣。紅色咧就係屬火嘅，五黃係屬土嘅，你動土再揾啲火去生土。咁就分身往嗰個五黃星，咁所以嗰年咧就喺出邊裏邊嚟講，個 BB 咧可能感受到啲唔好嘅氣場啦，咁所以咧係晚晚喺度咧係
連續喺度喊，咁又可能 B B 唔識講嘢啦，可能見到古怪嘢都唔定啊，好難講嘅係咪 ？B B 又唔識講出嚟嘅，咁又揾我睇風水咁化解五黃咯。咁你話係咪好嚴重咧咁樣？咁 B B 佢又未去到話真係大病，又未去到係咩事，只不過係晚晚大聲叫啫。咁你話都幾得人驚喎，大聲喊、大聲叫都幾恐怖喎，你諗係咪？咁啊化解咪五黃星咯。五黃星化解方法咧，其實都唔係好太難嘅。五黃星千祈唔好同佢鬥，唔好鬥，即係話你千祈唔好揾啲風水咪去克五黃星。揾咗克五黃星嘅時候咧，就等於同佢咧係鬥啦，兩虎相鬥就必有一傷，咁兩敗俱傷嘅。你鬥贏就好啫，你五黃星俾你鬥贏咁啊，你又好啫。你鬥輸咗，五黃星嗰個力度好惡嘅，我反噬嘅，咬翻你轉頭。所以五黃星就只可以化解，唔可以同佢係正面去衝突。所以只可以化五黃，唔可以係壓制五黃。唔可以話克佢，唔可以克五黃，只可以係化五黃。化五黃其實都唔係好難嘅。五黃星五行係屬土嘅，土嘅時候咧最緊要用金。一般嚟講咧就係要用呢一個係金屬嘅風水物。其中一啲風水物咧就係六帝錢啦。好多年前咧，我又舉多另一個例子，我去中山睇風水，咁就去睇風水嘅時候咧就。出邊咧就見到一個唔好嘅煞氣，唔好嘅煞氣咧就從牆裏邊嚟講有個夾角，一個角射精嚟。咁咧嗰年咧就話咧係即係揾我睇嘅朋友咧就話咧係嗰年嘅運勢唔係太好咧，假設啦。咁啊我就同我個同學咧一齊去睇風水嘅，咁我就話俾佢聽，呢個位應該係五黃位嚟㗎啦，流年嘅五黃位嚟嘅。咁啊當時我哋未攞羅庚去度，亦都唔知個方位係啲乜嘢嘢。但係既然係嗰個夾角咁射過嚟，咁啱啱對住間屋入邊，如果你遇到五黃煞咧，夾個角個尖角咁射埋嚟咧，個力度好強嘅，好似把刀咁係咪一個尖角個刀鋒咁樣推埋嚟？如果遇到其他嘅風水煞夾埋一齊嘅時候咧，呢個叫協同效應係咪？1+1等於3，等於4，等於5啊！所以我就同我同學一齊去講嘅話。嗱，理論上呢個應該係五黃位嘅，我未度羅庚，覺得呢個應該係五黃位嘅方向嚟嘅。咁跟住攞個羅庚度出嚟啦，咁啊結果咧，嗰個位就係即係流年嘅五黃星度。流年嘅五黃星度，佢成埋加埋一個夾角嘅力量，個夾角咁樣一個尖角咁嘅對應間屋。咁嘅時候咧，呢個就係一個係叫做夾角煞啦，當然就係夾角煞，我哋遲啲都會講啦。就變咗唔止一種風水煞啦，唔止淨係五黃煞，佢係夾角煞加五黃煞，因為夾角煞係咁樣尖角噶嘛，尖角會傷人嘅，自己我哋遲啲講到夾角煞係令到會受傷嘅。咁你屋企裏邊嚟講啲人好啊，又病啊，又傷啊，到咁樣又跌親啊，又屈親啊，咩如此類推。咁嘅時候咧，呢個再加埋五黃星咧，加埋呢個五黃煞，加埋呢個夾角煞咧，1+1等於4。所以屋企人嗰年咧就話我唔記得咗啦，就話受傷啊、跌親啊，如此類推咁樣樣。咁就，所以有時咧見到啲風水啲係咩煞咧，有時你自己去推敲嘅，唔一定要開個羅庚，自己去諗諗，係嗰個會唔會五黃煞咧？加埋呢個夾角，咁你就覺得，如果係，你咪開個羅庚度一度咯。你識計個流年嘅五黃。